翻嚟新一集啊，天啟之環，林博士好啊。係，大家好啊。林博士，我哋今日咧講下一個神秘組織喎，Cicada 喎，係咪？係啊，Cicada 3301。咁呢個咧係一個神秘網絡事件嚟嘅。咁喺2012年嘅1月咧，咁就突然咧就喺網上咧就有一個組織，唔知組織定係人啦嚇，發咗一段 message 咁出嚟咧就話：，我哋個組織咧好需要一啲聰明人。叻嘅人頂尖嘅人嚟幫手咁而家咧如果邊個即係見到呢段嘢咧，就可以睇下可唔可以破解到我哋嘅密碼而揾到我哋啦咁似詐騙嗰啲 friend 嘅。係啦，先包嗰嚿豬肉俾你啊嘛。跟住話你好冇味啊，好味就揾我啦咁就係好似咁啦。咁呢度咧點解我會講咧？就因為呢度咧掀起一個都講是喺2012至到2016呢段時間咧，2017呢幾年嘅時間咧，就都一個比較好大嘅 noise 喺呢個網絡嘅，因為好多人都覺得自己係叻，冇錯，靚醒噶嘛，係咪先？個個自我感覺良好。係啦，冇錯，自我感覺良好嘅。咁當中咧，原來呢篇嘢咧，原來咧就係一個佢話要揾到啲超高智商啦咁可以識得呢個加密學啊、數學啊、文學啊、哲學啊、藝術啊，唔學啊，唔學呢啲咁嘅嘢咧，包羅一身嘅人咁嚟加入佢呢個團體。咁但係 so far 呢個團體係咩？我冇人知喎。就係寫住Cicada 3301嘅。即係冇寫個宗旨。係啦，冇寫個宗旨，冇話我呢間公司即係做啲咩㗎，或者咩？我想而家招聘啲人嚟幫手啊！冇咁好啦。咁呢段嘢咧，咁本來就冇咩人咩嘅，冇咩人睬嘅。咁但係咧，即係有兩個人咧就開始咧就有啲網絡咁有啲人好得閒嘅咁就去搞下啦咁咧好啦，咁不如我試下啦咁啊。係啊，等於梗係想表現下自己啦咁好啦，咁呢個就想破解佢啲咁嘅加密嘅嘢啦。咁好啦，咁喺呢篇文章入邊咧，咁佢揾到一個Casa。咁呢個字咧就係代表凱撒。Casa 係啦，凱撒大帝嗰啲。凱撒大帝冇錯啦，凱撒大帝原來咧，凱撒大帝就係凱撒大帝啦。咁但係凱撒咧其實係一套加密軟件嚟嘅。OK。喺網上係揾到嘅。咁好啦，咁啲人咧就將呢啲嘢咧就整落去 Casa 呢個加密軟件嗰度咧，就即係去揾啦。咁結果咧就發現咧就話有一組字咁打咗出嚟，咁可以拎一頁第二個網址嘅。咁呢個網址啊，仲得意就話出現隻鴨仔，鴨仔係啦。咁有啲文字啦。咁就話你終於過到第一關啦。咁嚟到呢段呢，係一個好複雜、好困難、好艱難嘅程度嘅。我相信已經好複雜、好艱難。係啦。咁如果你想放棄呢，我都唔會即係話你咩嘅。咁用啲咁嘅激將法啦。咁好啦，咁原來係從呢隻鴨仔身上咧就揾到 Outguess 咩嚟㗎？咁原來 Outguess 呢個係咩嚟咧？就原來係一個亦都係好出名嘅一個 photo 嘅加密嘅一個軟件嚟嘅。都係加密。都係加密咁好啦，咁將呢個鴨仔就梗係攞去呢個 Outguess 呢度再睇佢咩料啦咁你唔睇由自可一睇就原來咧呢度話咁出現咗另一個版面啦。呢個版面就話好恭喜你而家嚟到呢個程度啦。咁你相信你都 upgrade 啦咩啦。咁但係咧原來咧我哋呢度咧即係話好多即係呢啲咁嘅嘢咧，就需要一個好具有天賦天才嘅人。咁唔知你可唔可以咧咁好啦，咁呢啲嘢咧就令到人咧更加追住學又追，好似玩呢個咩咁玩呢個競猜遊戲咁發現一個咁玩第二個，跟住第三個有咁多佢真係玩來來回回咧，即係將呢啲咁嘅嘢咧即係又轉圖啦，又轉文字啦，文字又轉數字啦，數字文字轉數字係啦，文字又轉數字。咁數字咧原來呢度咧就有一組數字喺上面，就係馬雅文字嘅數字嚟嘅。咁原來咧，即係呢個加密嘅，即係好特別㗎。佢利用咗一個咁嘅加密嘅程式，就係話，譬如話每幾隻字，每隔兩個字，就代表嗰個即係嗰個字母咧，就攞出嚟，咁變成一組字。
係嚇。咁啊，依組字咧亦都係變成咧就一啲咁嘅即係另外一個網頁嘅網址。嚇咁 OK 另外呢個網址咧入到去咧，跟住咧又要你咁嘅將我頭先講嗰個鴨仔啦，咁啊將佢再加密，咁又一我轉。覺得好似好麻煩咁嘅。係冇錯冇錯啊！你聽到即係正常人好似阿金比或者我咁咧都覺得，我純粹聽完唉先唔好搞咁多啦，我哋都係翻去食碗麵先啦。係咯，啊冇搞咁多啦。咁但係原來咧呢個網絡咧就好多呢啲咁嘅即係銀行資料愛好人士嘅嚇。哦咁啊專係咧就話死唔會即係係應巢咁啊，一定要追蹤落底。好啦，咁去到呢個程度咧，咁啊上邊出現到一段嘅瑪雅數字嘅文明嚇。咁呢個瑪雅數字文明咧，原來咧就入邊咧就有個 book 曲嘅嗯 book 曲。咁啊 book 曲咧，原來抄到就係話另一本散文集嘅書，係係叫做巴比諾巴比倫巴比諾巴比巴比諾 OK 古樂呢本書嘅散文集入邊嚇。咁好啦，咁呢個散文集咧又將每個字每行每個字，即係好似我哋以前嘅即係嗰個達芬奇手稿嘅講過，就係話每一個句入邊嘅頭一個字就攞出嚟做一個我打直睇打直睇，又打橫睇，又打斜睇，又最尾個字啊，咁啊令到啲嘢咧整得出嚟咧就有一組電話號碼啦。咁樣神書咁咯，好似一本係啦，好似我哋即係呢個即係邵康節嘅，由呢個卦咧變數，數啊變卦，卦係變翻呢個象啊變卦咁啊！哇！咁啊搞嚟搞去咧，又搞到跟住咧變到做一組電話 number 嘅數目字啦。好啦，咁呢個電話數目字咧，咁啊好啦，咁啊原來咧係預設咗一段錄音。朋友你好， OK 恭喜你呢度嚟到服務啊，嚟到差唔多 final 嘅 status 㗎啦。啊，係我哋呢度咧就好多嘅即係人咧應該嚟唔到嘅，你嚟到咧係真係你係好犀利㗎啦。嗯，但係中國仲有一兩關要你都要再考考你。咁你咁樣最緊要嚇咁啊，即係個腦轉得快啊！係啊，腦轉得快嘅。咁啊，原來咧咁跟住我話咧咁一啲牽涉咧就喺以前嘅邊本書嗰度，你自己揾啦。哇！嗰本書牛津咁厚未死，冇錯啦。咁啊好啦，咁又將呢段嘅錄音咧入邊咧，亦都有隱藏一啲咁嘅數目字。係咁原來呢個數目字咧就將一啲咁嘅質數質數嘅數哦質指數質指數咁啊拎咗出嚟咧，原來咧變成一個3301、 3301 OK 503、係509呢扎咁嘅數字嚇。有咩特別咧？咁其實咧輸入去嗰個電腦入邊咧，變成咧原來係坐標嚟嘅。哦，OK 坐標咧，咁總共有10幾個咁啊14個嗰啲坐標。係咁呢10幾個坐標咧，原來咧全部貼有二維碼。哦，咁啊篤個二維碼落去咧，又係一篇咁嘅亂碼出嚟，好又係要你揾個嗰啲即係資料再好似頭先 book 曲咁翻推喎。跟住咧再拎 up 咧，原來咧去到本書啦。係呢本書咧叫阿格里帕係死亡書。死亡之書係啦，死亡之書嚇。 Book of the Dead Book of the Dead 冇錯啦。咁原來呢度揾下咧，咁咧就又係打咗個網址入去。咁呢個網址咧就麻煩你留言即係留低你嘅姓名電話啦。如果我覺得適合，如果我哋適合咧，我就會 call 你噶啦。話咩叫我哋適合啊？即係好似即係未傾過都知話我哋適唔適合？即係好似 interview 咁啊！我哋覺得你適合，你就我會通知你啊。等消息啊，冇錯啦。話就係呢句啦。話咁好多人咧以為自己好似得到，其實咧，但係冇人知自己得唔得。冇錯咁跟住我隔咗1個月之後咧，咁佢又出咗一篇咁嘅嘢話，我哋想招募人咧，已經揾到啦。係啦。咁但佢又冇講條 list 出嚟啊。係啦，佢又冇冇錯，佢又冇公佈話，我邊啲人即係入咗我哋嘅團隊啊？邊啲人我哋會聯絡佢啊？邊啲人點啊？我又冇講，就係話我哋已經揾到我哋想揾嘅人咧。係咪吹水㗎？唔知喎，真係呢個咁但係。即係呢度係好似阿金美話真係吹水㗎，老作 fact check 啊嘛，或者係玩㗎係嘛？成日都冇嗰啲人嘅身份證。Exactly 係咪玩㗎大佬？玩得咁開心，而家你唔俾我玩，你唔俾我玩，我唔制喎。咁好啦，咁玩到呢度咧，結果咧就好頭先啊，冇即係冇 final state 係點樣啊？即係話我哋想揾到我哋嘅想揾嘅人啦。咁呢度咧如是者頭先講嘅2012年有啲咁嘅搞作啦咁去到2014年咧，又嚟咯，
又嚟好似頭先咁啊，又呢樣轉嗰樣，嗰樣轉呢樣，咁呢樣轉嗰樣啊，咁去到2014，咁啊跟住去到2015又有喎，係咁去到2017又有喎，變咗做常態咧。係啦，唔知啊，咁啊如是者咧，即係咁嘅招募嘅運動咧，6次 OK 係啦，咁好啦，咁好多人咧就玩俾佢玩到興啊，因為頭先我講嘅嘢咧，唔係即係話你我上電腦咁啊，可能玩個零兩粒鐘咁搞掂，係真係你玩完一個去到一個界面又即係體力勞動嚟喎。跟住又去14個呢個咩啊？呢個地點去揾嗰個二維碼喎，再嘟翻佢喎。哇！呢個真係唔係一個咩，係一個大工程嚟嘅喎。咁搭車錢都要啦，大佬俾翻居馬費。私家車接送咧，俾翻居馬費人哋啊，大佬14個點喎，大佬冇玩啦嚇。咁但係真係如是者咧，真係搞到呢幾個招募咗6次咧，咁都係即係話好似我頭先講嘅，到最翻爐咧就話我哋揾到我哋想要嘅人啦。唔好意思。OK。咁sorry 唔好講，唔好意思。我哋就講，我哋想揾到我哋嘅人啦，就 full stop 啦。咁好啦，咁好多人就話：喂，你搞咁多嘢玩咩嚇？咁好，同埋即係佢有啲人就諗啦，你即係你咁搞法係咪真係想搞有一個 project 搞緊咧？因為頭先講嘅即係話咁由即係網頁轉去圖畫，圖畫轉去即係網站，網站轉去一篇嘢，一篇嘢轉去本書，本書又只有14個點，14個點又揾翻本書，哇！頭頭尾尾即係你搞個人你咩牽使啊？你揾其他一樣嘢咁啊？係啦，即係你要搞即係你負責 organizing 呢個樣嘢嘅人咧，一定都要有啲少少智慧嘅嚇。咁當然你揾到嗰個人，梗係會有智慧啦嚇。或者係黐線嘅，或者係黐線嘅，講得啱啊！究竟係咩咧？係咪即係人哋話，咦？會唔會係國家呢個中情局揾一啲黑盒啊？因為呢黑盒係即係大家知啦招募到翻去真係唔見得光噶嘛，真係黑噶嘛黑住嚟黑變黑噶嘛。冇錯究竟係咪招募黑客咧，定係點樣咧？咩目的咧咁啊，負責人邊個咧？同埋真係好啦，咁呢個搞咗呢個一大抽嘢咁啊，你有咩回報咧？係啦，得着啦，回報咧咁你大家知啊，大佬香港都啲人都好匆忙噶，為口奔馳噶咁啊！呢啲頭先講嘅都要時間噶，咁啊每個人時間我分分秒秒幾廿萬上落噶嘛，大佬你搞咁多嘢係究竟想點咧咁但係呢個問題咧冇人知。係啦，咁啊究竟係咪政府搞定係私人團體搞，定係啲國家安全啊、中央情報局啊、定係軍機陸處啊，或者啲咁嘅即係一啲邪教組織啊，或者點樣啊，就真係冇人知啦。咁但係呢個即係因為佢搞到6次啦，咁都有一個咁嘅迴響喺個網站咁啊最終係究竟係邊啲人參加咗，或者真係參加咗，或者係點樣咧？咁冇人知。冇人知，因為點解頭先我講咁多嘢咧？其實即係創造呢個埋題目，同埋揾到嗰個人梗一定要啦。但係創造呢個題目嘅人咧，一定要頭先講有少少即係知識啦，knowledge 啦有啲都幾踢呢下噶嘛啲嘢咁計算機嘅即係嗰個電腦方面嘅即係嗰個知識一定要有啦同埋有啲咁嘅加密學啊，頭先講個數學啊呢啲咁嘅哲學嘅嘢又要識唔係點揾呢個瑪雅文明嘅即係數字落去啊？咁所以有啲人咧話佢唔係玩嘅，一定係有料到嘅。不過佢即係話 recruit 咗真係揾到人，佢梗係唔會話俾你聽啦我話 recruit 咗邊個？recruit 咗 Peter 啊 Mary 啊，咁我梗係唔會話你知啦。點會自己爆出嚟啊？點會係自己爆咗嚟啊？咁所以好多人咧就話好多人就變成即係原先係諗住揾呢個即係題目破解題目，但係而家原來要發展到咧就係揾呢個幕後黑手啦。究竟追蹤到真係最後係啦，咁即係知啦，大家知就話即係你放呢啲咁嘅嘢出嚟，咁你可以其實 trace 到噶嘛。係冇錯，trace 到究竟係邊個噶嘛？好多人而家就係你唔好露出馬腳，一路冇露出馬腳啦，我就即刻知道你係咩身份，邊度，你係邊處嘅，咩社團嘅都係咩料嘅咁啊！所以好多人咧而家冇料，而家仲喺度搞緊啦。咁希望有一日咧就有啲頭緒啦，同埋真係搞到啲嘢出嚟啦。究竟睇下真係咪真係一個神秘組織咩啲咁啊地下嗰啲咩黨啊，咩文化咁嗰啲睇下咩嘅
嘅背景啦嚇，咁再同大家交代下啦。冇錯，咁啊，今集時間差唔多啦，多謝博士同我哋分享，我哋下集再傾過。好，下集見，拜拜。翻嚟第二節啊，天啟神鎖博士好啊！係大家好啊！嗱，博士啊，今日啊，即係大家睇個騰訊啊，即係跌咗好多啦嚇。咁啊，值唔值得買咧？係啦，咁有啲人就埋嚟問我就話：咦，騰訊而家都跌咗好多咯喎！咁由高峰700幾，而家跌到今日收報咧就471.8。係。咁啊都話跌咗都一橛噶啦嚇。即係蒸發咗好多走啦。蒸發咗好多噶啦，咁啊喺呢個2個月嘅即係呢個。即係跌至都差唔多最低咧，去過接近400幾蚊，係嚇400蚊頭嗰度啊嚇，咁啊值得關注嗰個市盈率咧嚇，咁啊而家只係23倍，喺歷史嘅即係數據嚟睇咧，咁騰訊喺2013年至到2021年即係呢幾年之間咧嚇，咁又曾經去到市盈率咧去過40倍，OK，而家就跌到23倍，係啊，咁啊所以無論股價或者係嗰個 P/E ratio 啊都跌咗一橛咯喎，咁啊問值唔值得再追或者點樣咧？咁而家大家都知喺中國咧就嗰個科網股咧受到監控，係冇錯，咁好多嘢乜都要監啊，係啦，乜都要監，咁啊因為大家知就佢唔可以咩噶嘛，佢有風吹草動咧，就即係入邊個市都幾不嬲都係國家政策最大，冇錯，國家政策，因為大佬佢哋嘅股市咧唔係好似香港咁成熟，咁啊同埋啲網民咧亦都唔係好似香港咁成熟嚇，一個唔覺意真係如果有咩吹風吹草動咧，真係去封艇喎，啊冇錯，唔係講少喎嚇，咁啊好啦，唔好講佢入邊講下即係騰訊值唔值得買咧？我覺得再跌少少咧。即係你講嘅再跌少少啦，係要跌超過400，即係跌穿400先買嘅咩咧？跌至400蚊邊啦嚇。咁如果而家470啦，會跌過去450樓下咧，我覺得值得考慮下嘅，因為450樓下係啦，都值得考慮下嘅。因為點解咧？第一佢真係有翻咁嘅業務啦，二來就算你點撳點咩嘢，咁因為無論玄學個角度或者係呢個技術角度嚟睇，市場角度乜都好啦，係啦，咁啊玄學角度而家就嚟行9運啦，咁都係資訊科技嘅天下嚟㗎啦，係嚇咁爭在第時佢點發展嘅啫，係咁佢最主要就係話即係嗰個業務就佢就即係而家嗰個反壟斷法啊嘛，即係驚啲人即係話哇，其實得可能有幾個選擇俾你，但係 A、B、C、D 都係我嘅，或者係 A、B、C、D 個 D 就係我嘅嚇，其他咧係我啲子公司嘅。冇錯，即係等於呢個天貓同埋淘寶道理嚟嘅。係啦，冇錯啦。咁啊，所以係你以為有選擇，其實係冇得選擇。做人最緊要有選擇。係啦，冇錯啦。咁所以咧一睇落去咧，咁啊可能即係國家覺得有問題啦，因為你不斷咁壟斷咗，咁啊嗰個市場價永遠向上升啦，唔會跌啦，唔會有自由呢個即係調節機制啦。咁啊啲人民咧買貴咗嘢咯，咁啲財富就去咗啲越有錢就越有錢嘅口袋入邊，咁越窮嗰啲人咧就越窮啦，形成呢個即係貧富懸殊嘅兩極化咧越大嚇，咁啊做晒小生意嘅就揾唔到食，做大商家咧賺到盆滿缽滿嚇，咁呢個我覺得都啱嘅，因為大家知就睇翻數據就國內嘅即係有錢人。掌控呢個財富咧，咁都係幾咩嘅喎？唔係不嬲都係200噶嘛，唔係咩？即係2成有錢人就控制晒所有財富啊嘛。係冇錯，好多國家都係200咁啊，國內咧都係差唔多啦嚇。咁啊，但係問題係話呢個唔係咁健康嘅，最好去到37啊，46最好啦嚇。咁但係37啊，希望呢個係最理想，希望因為如果太多人壟斷個市場咧，咁啊真係。啲打工仔冇飯食啦，咁啊所以點解即係話見到呢個新入職嘅大學生嘅薪金水平咧，永遠都係嗰個位。不過香港都好啲噶啦，都加少少，從之前10幾年前嘅由12,000-13,000蚊，而家都交到去15,000-16,000蚊啦。但係個問題係。我哋嘅通脹唔止咁少啊！冇錯啦，通脹就唔止咁少。你睇下，我哋唔使揾咁多啊，揾層樓俾就得㗎啦。係啊，冇錯。你12,000-13,000蚊嗰時，你層樓幾錢？而家15,000-16,000蚊，你睇下層樓幾錢？冇錯啦，咁啊12,000-13,000蚊都係高唔起，15,000-16,000蚊而家都係高唔起，一定高唔起，因為而家嗰啲樓咧就會天價咁啊，飛升嘅嚇。咁啊樓咧
就即係睇翻個數字，真係未乜跌過喎。係雖然 so far 就話，今年係佢係跌嗰個升幅㗎，即係升幅冇咁高㗎，唔係代表佢唔升啊嚇。係咁但係鋪咧，地鋪咧真係跌咗啲喎。地鋪跌一啲，係啦，因為大家睇到就話，譬如話廣東道啊，或者係呢個即係時代廣場嗰附近係嘅街道咧嚇。咁之前嘅即係呢啲咁嘅名牌咧，已經紛紛都走佬啦。往日嘅繁華係啦，咁啊一走佬，因為第一都係啱嘅，因為而家即係嗰個廣告費，大家嗰條街知幾貴㗎啦。冇錯。咁啊，如但果冇啲租金都向下調咩？有向下調，咁但係向下調都嗰啲而家咁嘅環境向下調都冇用啊！即係調唔到咁多啊！係啦，調唔到咁多啊！而家咁環境係最緊要守住個本嚇，咁啊呢啲不必要嘅開支咧就可以諗即係佢啦。唔執笠都係贏啊！冇錯啦，咁啊而家咪好多啲搞啲樓上鋪啊，銅鑼灣都係啦，冇錯好多搞上去啦嚇，咁啊地鋪啊可以越嚟越即係變咗一個走鬼潮啦啊！係咁啊騰訊值唔值得買咧？咁我都覺得值得嘅，咁但係都要睇下個價位啦，大家留意下啦，450蚊樓下就可以考慮下嘅。OK，咁啊第二大家諗下啦。係啦，咁第二咧就頭先提到就話呢個入邊咧就開始即係要有個習大人有個叫共同富裕嘅一個咁嘅概念。共同富裕係啦，咁因為共產啊嘛，咁共產啊梗係唔想話即係啲財富係頭先講過嘅就係側向一邊啦嚇，咁希望係共同富裕，但係亦都唔係咧就劫富濟貧呢個咁嘅問題，因為大家知道就係話即係個國家嘅政策咧，希望大部分人都富起來噶嘛嚇，如果即係一部分人富起來咧，咁啊變成一個即係好兩極化嘅問題咧，咁啊好多社會矛盾咧就會產生啦。咁入邊咧其實最緊要大家都知即係國內咧啲人民係比較睇重咁，點解咧嚇？因為點解？雖然你睇咁好多高壓政策啦咩，但係佢一定會俾你飽飯食嘅，一定會養飽你嘅。點解咧？因為大家見到我哋歷史啊，話咗俾我聽嚇，好多都揭竿起義而叛變嘅。係好多即係啲王朝啊，幾代國軍啊，都係揭竿起義、農民起義。農民係咩啊？就係一啲前線嘅比較即係勞動階層啊！呢啲人咧就佢哋好驚啲責任，因為呢啲責任咧就好容易一窩蜂㗎。一吹雞咧就羊群心理係啦，好一吹雞咧就哇乒乒乓乓就嚟㗎啦嚇！因為大家都知啊，一冇飽飯食，冇食飽飯咧，或者冇飽飯食咧，咁就嚟㗎啦嚇。係咁啊好啦，咁啊今次嘅習大人咧就有咁嘅概念啦嚇。咁因為佢覺得即係頭先好似等於就好似騰訊呢啲咁嘅公司啫嘛。係點解？因為騰訊係一個其實係即係科網股啦嚇。咁但係好多咧賺國家嘅錢。咁而且咧就將啲賺到嘅錢咧就可能拎出去外邊嚇，咁唔似話即係點解佢哋咁保護呢個即係話任正非嗰間公司咧嚇？咁因為好多嘢咧，任正非係出產啲產品去 sell 出去外地，去 export 出邊噶嘛，賺外匯噶嘛嚇，華為都賺外匯噶嘛，咁唔同呢啲係即係啲錢可能倒出去啊，咁所以佢哋咧就比較嗰個監管方面咧就比較即係收緊啲啦。係咁啊，因為大家睇到就係啲數字話俾你聽，咁啊20人，佢中國最富有嘅20人咧個收入咧就係貧窮人嘅即係20對20啊，即係佢哋嘅成50倍。OK， 50倍係啦。咁大家睇到就係話嗰個數字就即係比較即係比較唔係咁理想啊。咁所以中國有見及此咧，就要唔可以高度強調物質享受。係，因為我好多嘢都係即係好多入邊都係一夜變紅噶嘛，啲錢就好無端端嚟噶嘛。係冇錯。咁所以入邊咧就控制嗰個財富咧係比較即係會比較審慎啲啦。冇錯。咁同埋嗰個入邊嘅股市都唔係咁透明，因為大家知就係話全部都點解唔係咁透明咧？咁其實香港都唔透明嘅，但係香港就最主要就係話佢政府唔會咁插隻手埋嚟啊嘛。即係冇咁干預。咁國內就比較干預啲，因為大家知就一來未成熟啦市場，個機制亦都未，佢成日講個機制都未咁成熟啦嚇。咁同埋最主要就係話啲羊群心理好犀利啊。
係如果一有唔係一咩風吹草動咧，即係成個市就即係話冧就冧噶啦嚇。咁所以佢哋都會比較審慎咁去逐步開放嘅。我哋都有出手干預嘅，不過係啲咩俾人追擊啊嗰陣時咧。咁嗰時直情係放晒風追住你嚟殺，家仲唔嗱聲入即係入去控制咩？係咁我覺得如果你個政府都唔控制嘅，咁邊個嚟控制啊？嗯，冇人控制噶咯，個市場唔會自己調節嘅喎。咁所以我覺得入手即係干預係要有嘅。咁但係問題係點？即係嗰個程度去到邊呢？咁呢個就即係睇下個市場而定啦。嚇咁好似今尾話齋有咁嘅哇大鱷嚟，你仲唔喐手咩嚇？咁如果冇嘅平時嘅即係咁平時太少唔會嘅嚇，平時咁嘅環境咁，梗係最好唔好咁干預啦嚇。咁一干預咧就啲人就對你失去信心㗎。係嚇，講起失去信心咧，咁大家就睇一篇報道就話美國而家就即係為緊我哋中國嘅即係芯片啦嚇，咁啊對抗緊中國啊。但係原來咧有個咧就殃及池魚嘅國家，邊個咧？就係日本啦。係咁點解咧？原來日本喺早在即係之前，其實佢嘅半導體行業都好成熟嘅，好輝煌嘅。咁但係經過咗廣場協議之後咧，俾美國調教咗之後咧，就乜都冇啦。即係簡單啲講，就係不平等協議啊！絕對係啊！咁但係日本咧喺製造芯片呢個領域咧，佢已經唔係做一啲咁嘅純粹係 product 嘅嘢啦。咁佢最主要係即係再向上游去即係再高嚟嘅，再向上游做啲 material 嘅嘢啦，係即係材料、原材料啊，或者係啲 coating 啊啲咁嘅嘢啦嚇。咁啊喺從事呢個即係呢個技術咧，已經即係10幾20年咁都幾好啦，即係個技術都好先進嘅。咁但係今次即係話即係美國對中國實施啲咁嘅禁運啊，或者即係呢個對抗咧，咁日本咧原來咧都殃及池魚喎。咁點解？原來日本賣緊好多啲原材料俾中芯啦，俾中國嘅呢個咩啦嚇。咁但係今次咧就冇得賣啦嚇。咁啊，同埋你如果真係美國嗰度設咗廠，你賣俾美國咧，咁大家知你以一個要好一個 special price 俾佢。冇錯咁啊，所以唔係咧就美國就俾割晒你噶啦，係啦，唔係啦，美國咧就派幾隻紅馬啦，冇攬圍你啊，圍住你而歌唱啊，係咁啊，所以台積電啊呢啲咁嘅公司咧喺入邊咧就即係喺國內即係而家差唔多都好似半退休咁啦嚇。咁啊，所以好多日本嘅一啲咁嘅原材料啊，賣去中國咧，已經冇昔日嘅即係嗰個數量啦，數量啦。咁所以日本呢度咧就變成咧就係無妄之災，又係殃及池魚啦。咁啊，老弟話得一句，你自己搞掂啊！呢樣嘢自己諗啦，梗係你自己諗啦。即係 eat yourself 啊！係啦，咁啊 EYT today 啦嚇。咁原來咧度日本咧已經即係個政府咧已經見到呢個市場，即係日本嘅製造呢啲原材料市場咧有咁大嘅即係廠商咧，已經撥即係撥個經費咧有4.5億嘅美元咧嚟資助呢個工業啦。係咁就係睇見呢個情形咁咧，咁中國咧，其實喺呢個領域咧，都開始急起直追嘅嚇。咁但係呢度可能要啲時間啦嚇。除咗係即係 final product 同埋呢啲原材料方面咧，我諗都真係有啲時間，因為呢個係需要即係時間去 fine tune 啊，好多嘢要搞啊，有好多啲咁嘅R&D 嘅嘢要做嘅嚇。咁所以日本已經累積咗呢幾廿年咧，咁好成熟個技術係咁啊。中國要直追咧，我諗都真係要啲時間啦，要啲時間，或者咪開間廠喺日本咯。將啲嘢學晒先。咁唔使你即係話你唔賣俾我啊嘛，你就賣啲即係 A 加 B 溝埋就等於 C 嘅嘢俾我咪得咯。咁呢啲嘢我諗中國都好咩嘅。OK。咁所以睇下呢個道哥隻會唔會摸嗰場咧？咁呢個就係拭目以待啦。睇下中國個市場係點搞啦。冇錯。咁即係嚟到呢度啦。咁仲有冇啲咩博士可以介紹我哋玩下嘅咧？有。咁今日咧帶咗2隻股票上嚟啦。咁第一隻就係普華和信
number 就係1358， 1358係啦，今日收報1.157，咁升咗11%啦。 OK 咁呢間公司係做啲即係醫療設備啊、材料啊公司嚟嘅，咁亦 OK 都係當時得令啦嗯嚇，咁大家可以留意下5至10%，好5至10%，10%少係啦，啲啦一個月就嘅時間嚇。咁第二隻就係2362 2362金川國際，金川啊，川嚇係金川國際。呢個三劃嗰個村咧嚇。 OK，咁今日收報1.2毫2，升咗16%啦。咁 OK 呢間公司亦都做啲煤礦啊，呢啲咁嘅礦產嘅生意，礦產，係啦，亦都係即係當時得令啦。咁大家留意下5至10%，一明白。個月內嘅時間。好，咁啊嚟到最後環節啦。最後環節一位女士咧就問我就係3459，就佢哋即係兩夫婦咧都結咗婚2-3年啦。係咁啊想有 baby 嚇，咁啊但係即係搞嚟搞去都好似冇咩料到。就係真係要搞喎。真係要搞啊！咁啊，佢問我咩問題？如果睇呢個 number 咧，就因為係一個即係木破土嘅關係狀態狀態嚇。咁啊，所以睇見咧就係話會唔會係我覺得呢位女士嘅身體有啲麻麻地咧。咁係啊，咁係佢係比較有啲虛弱㗎。OK，咁我覺得睇見呢個 number 就係，咦咁啊從玄學嗰度就咁啊你要擇個吉時吉日啊係吉方啊咁去搞啦嚇。咁但係如果係醫學嗰度咧，咁係最好揾個中醫調理下。調理身體。咁我肚脾胃啊各樣嘅身體未喺個即係狀態啊，去做到呢樣嘢。明白咁所以希望佢揾個中醫調理下先啦嚇。咁啊，都係嗰句啦，唔好嫌慢啦嚇。唔好嫌慢嚇，所以同步進行咯，一路調一路咪搞咯。冇錯冇錯冇錯。係啦。咁啊好啦，咁啊我哋今集嘅時間咧就差唔多啦。咁我哋下集見。下集見。好，拜拜。拜。